將臨期靈修默想由基督教香港崇真會培訓部提供資料。2025年12月7日第8天，主題悔改，題目擔不起的罪孽。經文詩篇38篇1至4節。耶和華，求你不要在怒中責備我，不要在烈怒中懲罰我，因為你的箭射入我心，你的手壓住我。因你嘅惱怒，我的肉無一完全；因我的罪過，我的骨頭也不安寧。我的罪孽高過我的頭，如同重擔，叫我擔當不起。詩篇第38篇係大衛承認犯罪而為罪憂傷，求主拯救嘅經歷所寫嘅詩，被稱為大衛嘅紀念詩。試問邊個人會時時記住自己所犯嘅罪嘅呢？我喺年少嘅時候對犯錯抱一種心態，就係只要你外表包裝得好，唔使對人太坦白嘅，表面對人友善一啲，就可以將我嘅罪行遮遮掩掩。但係當我讀到羅馬書嘅時候，主揭露我自己係點樣嘅任性同埋刁蠻，曾經被屋企人嚟到激我氣嘅時候，我就好激動，將手上嘅刀就揮出去啦。行為真係令人驚駭啊！諗翻轉頭，呢件並不是一件偶發嘅行為，而係罪喺內心發動，佢個影響力同埋破壞力可以好大。當我跪低承認我個罪，求主赦免嘅時候，佢回應我個呼求，使我罪得到赦免。一首嘅詩歌叫《榮耀釋放》，歌詞係咁樣：脫離我惱怒粗暴之性情，榮耀之釋放，喜樂無窮；榮耀之釋放，奇妙之釋放，我再無罪惡束縛痛苦。榮耀釋放者是救主耶穌，奇妙地，我個內心立刻就得到釋放同埋滿足。大衛犯罪所以傷痛，係因為知道神對佢個罪有一種好強烈嘅感受，形容上帝喺度發怒、烈怒、惱怒，罪孽成為背負一生嘅重擔，罪都使到心靈嚟到覺得沉重、受壓，使我哋唔敢喺神面前抬起頭嚟。呢個就係大衛痛苦嘅經歷。大衛在乎上帝嘅感受，佢在意上帝嘅關係，繼而就乞求上帝嘅憐憫同埋施恩。默想問題：當我哋在犯錯中，我哋有冇嚟到求主紀念佢嘅約呢？重拾同神嘅關係。我哋祈禱，親愛天父，我哋係被罪所捆綁嘅時候，有時落喺軟弱無助嘅境況裏邊，懇求你嘅紀念。我哋都係屬你嘅人，你係我哋嘅救主，求你接納我哋啦。阿們。